我真係入去咧睇一睇咧，究竟有啲乜嘢咁嘅吸引力咧，係咁多人去中意去夾公仔，嘥幾千蚊或者幾百蚊去夾公仔，夾埋啲咁嘅冇用嘅冇用少用嘅精品類啦，係咪先？真係精品到咧喺屋企都唔知擺喺邊嗰啲咧。咁我而家咧就入去咧，就係一探究竟咧係有幾咁吸引，定係我呢個凡夫俗子咧就係睇唔明嘅。好啦，咁咧首先咧第一樣睇唔明咧就係我身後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啲啦，呢個啦，呢啲咁嘅咧夾公仔咧就係要100 yen 一次喎，即係5蚊夾一次喎。我都唔知佢究竟咧有啲乜嘢好夾，有啲咁嘅叮當公仔係啦，有一啲而家日本 hit 緊嘅嘢啦，同埋呢啲咁嘅精品類啦嚇，成100 yen 咧，100 yen 撳一次咧，我都唔明究竟有啲咩好玩，真係完全看不懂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到第二類我睇唔明嘅就係呢隻啦，呢啲咁嘅扭蛋類。呢啲咁嘅扭蛋類咧，究竟你扭咗100個放喺屋企，咁放喺邊咧？又鋪塵又鋪成，我絕對看不懂。錢罌類啦，有 idol 類啦，有不知名嘅公仔類啦，係我唔知啊，可能好 hit 㗎嚇。跟住就仲有一啲咁嘅錢包類啦。其實咧真係完全看不懂嘅。咁我而家咧入去咧，究竟一探究竟係啲乜嘢嘅吸引力去睇下先，究竟呢啲咁嘅嘢有啲乜嘢嘅好夾啦，係咪先？好，哇，完全睇唔明係啲咩嚟嘅，看不懂。有呢個 Pocket Monster 啦，Pocket Monster 啦，呢啲咧要200 yen 一次喎，200 yen 喎，哇！呢啲咁嘅嘢咧要200蚊夾一次。咁你夾咗之後，究竟喺屋企有咩用途咧？即係純粹擺喺床頭咁樣。即係呢啲咧 idol 類嘅嘢，究竟有啲咩吸引咧？我真係唔明啦。跟住就有啲精品類，呢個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小弟孤陋寡聞，暫時未知道係咩嚟嘅。我反而睇得明，即係你嗰啲figure 類咧，我反而睇得明。因為都幾貴㗎嘛呢啲 figure， 我諗或者係啲限量嘢咧都 OK 嘅。我繼續深入險境先，我睇下究竟真係有幾咁吸引。呢啲啦，夾呢啲翻去做咩咧？係咪先？究竟夾嚟做咩嘢？同埋咧嗱，我都唔明點解咧好多香港人咧都中意夾嘅。咁樣，哎呀呢個我中意喎 ，Hunter 乘 Hunter 呢個我中意。哇，終於都咧發掘咗咧我一個咧比較中意嘅 Hunter 乘 Hunter 嘅 figure。呢個我覺得 OK 喎，如果你真係可以夾到嘅話，但係我又覺得都應該幾難夾嘅呢啲，都係200 yen 一次，即係10蚊雞你要夾一鑊咁樣咯。呢個 Hunter 乘 Hunter 類我就明啦，呢個嗱，反而咧呢啲我睇得明啦。Hunter 乘 Hunter 我自己個人中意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可能都真係如果你自己好中意嗰啲嗰個動漫或者 figure 咧，你都好想去抽嘅。Naruto 我都幾中意嘅其實。都係抽一次200蚊，但係咧我諗都要咧相當有技巧咧先抽到呢個 Naruto 咯。好，跟住好啦，而家咧就啱啱咧就睇完一啲咧精品或者係一啲公仔類啦。哇，其實咧我最討厭就係呢啲，後面呢啲咧非常之大個又冇乜作用嘅毛公仔。你知唔知幾多層滿？幾大層？知唔知呢啲咁嘅？知唔知呢啲咁嘅公仔幾大層？幾多層滿啊？嚇！呢啲絕對係哇！你睇下 Cereal 呢啲，哇！抽中咗咁鬼大個都唔知點樣拎翻屋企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介紹到咁多啦。睇得明啦，睇唔明啦。如果喜歡，唔係喜歡，如果真係一樣咧，都係唔係咁明白點解咁多人中意夾公仔啊，或者唔係咁明白點解有呢個你可以留言咧，就話俾我聽咧，究竟咧呢個咧夾公仔咧有啲咩樂趣啦，同埋咧你究竟點樣可以處置到啲公仔啦，令到佢咧唔會有佈滿塵埃啊或者剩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喜歡呢個介紹，大家都係一樣咁討厭呢個，唔係討厭，唔明白呢個咁嘅文化嘅話咧，咁就點讚、訂閱、加分享啦。好啦，拜拜。
記住點讚、訂閱、加分享啊！拜拜。